砵仔糕咧，對我嚟講咧，一個好長嘅古仔嚟嘅。我細個咧就住喺九龍城獅子石道，咁喺對面街嗰度咧有一個入九龍城寨嘅入口喎。當年獅子石道咧就好似而家花園街一樣噶，全部都係檔口嚟噶。對我嚟講係童年嘅一個天堂啦喺嗰度。當年我哋食砵仔糕咧係有一個手推車，有個玻璃櫃咁噶。嗰個時代咧，因為有好多新嘅糕點啊食品開始引入啦，西方嗰啲。其實砵仔糕咧係比較舊派，90年代其實街度冇得賣。我覺得幾開心嘅就係嗰部戲後來都有啲迴響啦，算係幾成功啦。咁喺一路公映嘅期間入邊啦，喺旺角新寶戲院啊，竟然有翻砵仔糕嘅車出現咯。好多人睇完部戲係買砵仔糕，對我嚟講都係一個非常深刻嘅印象。當時就係佢帶劉青雲去嗰啲賣魚檔嗰度啦，佢見到啲乜嘢令到佢都覺得好耐冇見到嘅嘢咧，就係砵仔糕咯。所以戲入邊嗰陣佢好興奮嘅。